意外係預計唔到，唔知幾時會嚟，嚟咗你又唔知，估唔到發生嘅事。其實意外就係講一班殺手專係製造一啲意外，令到一啲人死。指使我哋嘅殺人嗰人，我哋從來都唔知係邊個嚟。佢哋用得好多奇怪嘅方法，其實係防不勝防嘅。一定要自己隱藏得自己好犀利，唔起眼，好大眾化嘅，毫無痕跡留低，冇人會察覺到佢係俾人謀殺死。好多人睇到都係一單意外。其實大佬係指使呢3個人去做所有嘅暗殺行動嘅一個人嚟。冇諗電車，諗下第二樣。炒車未必唔得，唔得，條街太多人。古天樂嘅疑心無從，佢會懷疑每一件事。佢哋做緊呢行，佢哋知道有一啲意外根本唔係意外，我一定要懷疑每一個人。Even 佢個同伴，佢都唔係太信任。我照你講唔係意外。佢開始懷疑我哋，試探我哋啦，甚至係會殺我哋啦。點解要搞阿伯講大話？頭先佢想翻去，我真係驚佢會出事。佢相信呢個世界唔止淨係佢一個做緊呢件事，我做得呢件事一定會有後果。我租咗個單位去監視任賢齊，因為我懷疑緊佢係一個暗殺我嘅一個人嚟嘅。喺戲入邊，我係一個保險嘅經紀，我所有嘢其實都好正常咁樣行。但我覺得每一樣嘢佢都係危害緊我，同埋我覺得佢唔止係咁簡單嘅一個人嚟。佢發現咗呢個人睇唔透，表面上實在太普通。其實呢個都係我選擇任賢齊嘅原因嚟。我好想發揮嗰樣嘢叫做好普通，普通到你覺得有問題嘅呢個人。已經發現咗，定係我望住佢嘅拍嘅時候真係同導演話：導演，究竟我係咩人啊？開頭有疑問，咁我同佢講一句：我唔想觀眾知你係個咩人。點樣喺你最普通嘅時間，我亦覺得你有一種神秘，呢個其實係幾難去拿捏嘅。同導演討論咗好多，佢要求都好高。我第一次做呢啲戲，好似踩喺一個薄冰上邊啊，唔可以超過，又唔可以吞喉，所以我覺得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成長。因為如果佢一帶走咧，我見到佢咁，我真係古周好喺成個過程度，好多時都坐喺我隔離，大家不停喺度商討。因為其實唔係一個我以前拍開嗰種戲嗰種咁盡情或者係好清晰，變咗大家好多要喺細節裏邊要加一啲功夫咯。喺開頭嗰大概3至4個月，個角色係每日都唔同嘅。即係今日話聽係咁樣嘅，可能係一個諗嘢好正面嘅人。聽日突然間有得喂其實唔係咁咯，係完全反轉晒個角色。哇！咁之前拍咗嗰啲點啊？係難捉摸嘅，其實呢個角色，因為入邊嘅變化亦都好多，心理嘅鬥爭亦都好多。佢亦都唔能夠有一個好明顯嘅話俾觀眾聽，佢腦諗緊乜嘢。而家有古仔出嚟嘅效果，我覺得相當好。呢套戲拍得好辛苦，但係大家都有一個堅持嘅信念，就係唔理點辛苦，我哋都要頂住。亦都係一個誠意之作啦。我哋花咗咁長時間去製作一部電影，咁我希望各位觀眾亦都好似我一樣會中意呢部電影。